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佢係可以揾個第二份工係會揾到嘅，不過轉咗工之後，佢嘅前途咧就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而如果繼續留翻喺而家呢間公司嘅話咧，係好大 challenge 嘅，不過佢嘅前途會更好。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到咗天使神諭卡嘅占卜時間啦。今日我收到個29歲嘅男仔嘅 message， 佢話俾我聽咧，佢喺公司成日都俾佢老細咧搶晒啲功勞，都不特止，仲要成日撳扁佢啊，羞辱佢。咁佢就覺得好辛苦啦，梗係好唔開心啦。佢好想揾嗰份工，但係又真係好擔心出去揾唔到翻同而家呢份工咁樣嘅待遇嘅工作。咁佢對於佢嚟講，而家好似係一個兩難嘅狀態。佢就問我有冇方法可以處理下而家呢個情況。咁我哋開始睇睇實際情況係點樣先。首先，我覺得呢個男仔咧，而家佢有呢啲感受，有諗到呢啲嘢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因為咧喺而家嘅世代，有一啲人因為有份工而會選擇將自己嘅真實感受咧撳到好扁啊，連容許自己有呢啲感受都唔接受。咁你而家做到呢一樣嘢，其實已經好好咯。好，咁我哋開一個意見牌睇一睇。到底應該揾過份工啊，定係繼續留喺呢間公司，或者有冇咩其他方法可以應對呢一個狀況咧？咁我哋開兩隻牌睇睇。第一個牌咧就係講揾過第二份工，第二隻牌咧就係繼續留喺呢間公司，有冇其他嘅對策咧？好，第一隻牌，第二隻牌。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佢係可以揾個第二份工係會揾到嘅，不過轉咗工之後，佢嘅前途咧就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而如果繼續留翻喺而家呢間公司嘅話咧，係好大 challenge 嘅，不過佢嘅前途會更好。呢個就係我睇到兩隻牌話俾我聽嘅一樣嘢。其實好多時我哋面對 challenge 咧，就係要我哋去學習點樣克服個 challenge， 而唔係避走啊！避走好簡單嘅咋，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走咗之後，你咪呢個 chapters 你永遠都唔識咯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喎，喺宇宙嘅 concept 入面咧，就係如果呢個係個 challenge 係你嘅課題嘅話咧，其實佢係會再出現噶。你唔好諗住走咗去啊！你走咗去，你唔好以為咁樣就會冇啊！唔係，永遠都會有，除非你解決咗，你跨過咗呢一個課題，先至唔會再出現嘅。所以咧喺我嘅牌入面建議咧，留翻喺公司入面。至於點樣可以留喺公司，但係又可以搞得掂同上司個關係咧，呢一個就要你去諗一諗點做啦。咁我哋可以諗翻啦，而家個狀況係你喺公司做嘅嘢，老細會攞咗嚟邀功。咁即係話你做嘅嘢 OK 啦，如果唔係佢點攞你啲嘢去邀功咧？係咪？咁個問題點就係點樣令人知道呢啲嘢你做嘅咧？點樣俾人見到你？呢一個係你要拆解嘅問題，知唔知道？我好肯定嘅。其實你有冇做到嘢，一定有人見到。但係個問題係你有冇真係好願意俾人見到你？知唔知道？我開多一隻牌睇一睇。點樣處理你呢一個問題？因為我會覺得點解佢唔蝦阿 A 唔蝦阿 B 蝦你咧？點解咧？我會諗呢一個問題。好多人都會問就係點解佢淨係蝦我，淨係停喺呢一個位？諗嘢諗多啲啲，因為你有能力咯，你有你嘅價值，佢先至要蝦你，去打壓你。好多因素入面，當然最主要就係佢會擔心你搶咗佢個位啦。佢擔心得你搶佢位，即係你有能力啦，明唔明白啊？你要睇到呢一樣嘢，呢個係你嘅價值，而你本身自己冇睇到呢一樣嘢，知唔知道？好，咁我開一個牌睇一睇先。呢隻牌我睇到就係你沉默夠啦，係時候你真係展現真正嘅你啦。好，嗱，先從書寫練習開始講一講，有啲咩可以講？寫下就係我係有能力嘅。喺咩地方令自己相信呢句說話？就係從你上司嘅行為，你就知道你係有能力。點解佢唔係打壓其他同事打壓你嘅？你特別樣衰咩？你一定係有一啲嘢令到佢產生咗妒忌又好，
忌諱你都好，呢兩樣嘢嘅背後就係咩咧？你對佢嚟講有要挾性，知唔知道？你要睇到呢一個點啊！如果你睇唔到嘅話咧，你就會攞唔到你自己有能力嘅呢一個動力啊！明唔明白？你可以做呢兩樣嘢，OK？你做書寫練習就係我係有能力嘅，夠噶啦！你唔需要再攬住老細搶你功勞嗰啲憤怒，唔需要。你應該尖尖，我叻啫。如果我唔叻，佢攞唔攞啲嘢，又唔見佢攞下我同事啲嘢，因為我啲嘢好咯。你要記住，係真嘅呢個事實，知唔知道？第二，咁我唔係好知道你個公司嘅實際係做咩公眾嘅嘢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假設係 design 嘅工作，參加公開比賽，就算有冇獎都冇所謂嘅，擺喺 social media。我以我所知，而家啲 IG 係有分嘅。IG 有分俾公司同事睇啦、朋友睇啦，等等等等嘅，咁你梗係擺喺公司嗰個俾人哋睇到，自自然然就有人講噶啦。好嘅唔好嘅冇所謂，引起 noise 已經係你嘅目標就 OK 噶啦。你要相信自己就係你嘅嘢係得嘅，應該要睇到嘅人就自然會睇到。同埋如果你寫開嘢啊，你畫開嘢有你嘅 style 嘅話，當老細攞咗你啲嘢嘅時候，人哋睇嚟睇得出噶啦。咦？咁得意嘅啲風格咁似嘅，慢慢啲人就會知噶啦。喺呢啲地方做嘢，老細吹你唔着嘅，慢慢自然你亦都會對自己有信心多啲。你相信自己真係有呢一個能力，知唔知道？呢啲係自己可以做嘅功課嚟嘅。咁如果你話，咦，我都仲係好鵪鶉，我對於讓別人睇到呢一個位，其實我又有糾結，即係我想俾人知我有能力，但係我又怕俾人見到，咁你就要搞自己先啦。內部有打交啊？點樣你又想俾人睇到，但係又唔想俾人睇到，係咪打交咧？唔 OK 嘅喎，你兩個目標係唔一致啊，啱唔啱？咁呢啲情況可以做嘅就係做諮詢啦，諮詢可以處理啦。書寫練習啊、鏡子練習呢啲全部都可以嘅。不斷強調都係噶啦，做諮詢就會快好多，搞得掂啦。書寫練習啊、鏡子練習呢啲可以幫助到嘅，不過就會慢啲咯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係今日嘅少少 comment 啦。咁但係又最重要嘅就係你要自己知道，你老細嘅行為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你係有能力嘅，你有要挾性嘅。That's why 佢做咁多嘢去搞你。知唔知道啊？咁如果喺職場上嘅你睇到呢集咧，都覺得好有共鳴，有啲嘢想講嘅話咧，留言話俾我哋聽啊！記住 like 埋同埋 share， 仲有撳埋上面鐘仔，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咯。咁下次再講咯，拜拜。